寧願珠海一張床，不要坦洲套房。呢個時代已經全部過去啦。睇我哋山後坦洲呢個街嘅空城呢個園林品質，你喺坦洲啊，包括珠海啊，邊有小區可以比得到㗎？而且依家樓王呢，之前真係冇啲實力，唔敢過嚟睇嘅，都要2萬3㗎。依家馮店仲呢，攞波公大風俾你哋啊！嗱，依家一致打頭咋，而且全屋呢帶咗6000蚊嘅豪華標準俾你。嗱，全屋起碼呢中收使到80萬，全部都送埋俾你嘅，已經用咗全部都係來老貨嘅一個中收啦。咁具體係咩情況呢？我哋跟住鏡頭即時睇下先啦。我就唔信啦，你喺坦洲呢仲可以玩得到呢，比我呢套呢仲要豪華嘅中收啊！咁呢幫你睇呢係街嘅空城啦，樓王單位179方嘅4房單位嘅，而且呢係睇我哋小區個園林景觀啊！嗱，呢個小區園林呢可以講喺坦洲啊一個位置，一直咁多年一直揾唔到對手嘅。成屋嘅中收使80幾萬，6000蚊一方嘅中收標準。人哋啦使6000蚊去買樓，你使6000蚊去中收啊！139方嗱4間房俾你嘅。咁我哋交標6000蚊使邊度啦？比如我哋櫥櫃啦，係我哋德國柏麗嘅，已經用咗20萬一個櫥櫃，所以講你真係細節方面啊好多嘢根本都唔敢想象嘅。咁我哋咧係對流通透兩用腿嘅，全屋嘅地板磚啦都係用咗我哋德國嘅一個品牌，而且咧全屋係日本大金嘅一個中央冷氣機，全部已經係安排好晒噶啦。咁可以目前見到啦，咁呢層樓呢兩面採光嘅，所以採光十分之靚啊！而主人房呢個衣櫃呢都係一個德國柏麗嘅，咁主人房啦，仲有一個套廁啦，入邊呢品牌全部用嘅都係我哋來老貨德國嘅品牌啦，所以講呢喺坦洲你根本呢揾唔到咁靚一間豪華中收啊！真係使咗80幾萬豪華中收，依家攞出去俾你哋，真係地板價，真係講真嗰句，所以話呢有啱朋友呢可以嚟到暗號3個9啦嗱，我攞低資料走嘅。